好啦，然之後嚟到第21條噶啦噃，21條就俾咗咁樣嘅幅圖你，就問你以下哪項正確？咁望住幅圖咧，你其實係冇任何嘢可以做到嘅，咁所以咧，不如我哋呢一個角度啦，叫 B 啦。如果呢個叫 B 嘅話咧，呢隻角就係90度減 B， 換言之呢個都係90度減 B， 因為等於三角形，即係呢個係 EB。好啦，題目就話呢個係一個長方形，所以呢個係90度，呢個90度，即係呢個係90減 B， 呢個都係 B， 即係呢個都係90度減 B， 呢個就係 B， 呢個都係90度。嗱，呢個90度係題目 given 嘅。好啦，呢隻角都係90度減 B 啦，所以咧呢隻角咧都係 B 嘅。點解呢隻角係 B？ 因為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。好啦，即係呢隻角係90減 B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逐步睇咯。RV 係咪平衡於 ST 啊 ？RV 同 ST， 咁啊，梗係唔係啦，因為一隻角 2B， 一隻角 B， 你都做唔到一個平衡嘅狀態，係咪？咁啊錯啦。拍 B 呢個啦 ，PTQ 90度減 B 係咪等於 RTS 啊？RTS， S 喺邊？喺度 RTS。喂，一個 B 一個90度減 B 喎，咁錯啦。C 呢個啦 ，PST 係 B 嚟嘅，佢係咪 similar to 三角形 PST 係咪 similar to UTQ 啊？UTQ 梗係啦，90度減 B 同90度三隻角對晒，答案就係 C。咁我睇埋 D 啦。呢個 PQT 係咪全等於 TRS？雖然佢三隻角咧都係一樣嘅，但係我哋話全等嘅話咧，起碼要一條邊相等。而 part D 呢個做唔到，所以 D 就係錯，答案就係 C。